啡聲嘅，同埋咧咳鉗嘅，一年到晚嘅，話俾我知。阿梁仔。阿梁仔，你幫我睇下我哋嘅白蛋白有冇庫存？嗱，你彈咗槍嘅，因為嗰日咧，我聽阿幸如話咧問過，佢話冇庫存嘅，你問下佢。係啊，有冇人買過？有47份啊！有47份，係有47份嘅庫存嚇。咁如果你話我需要啊，你話乜嘢啊，阿姐姐？我前幾晚咧去幸如嗰度咧，佢就話冇庫存咯，然之後我就想問下你呢度有冇？就係因為之前咧，我見你話咧，佢話對個鼻炎好啊嘛，好。然之後係啊，然之後我就買咗俾我女試一下，但係佢飲咗，即係結果真係好好喎。好好嘅，真係好好。係啊，唔係呃你，我就係一個例子嚟嘅，你信我，我就係一個例子嚟嘅。佢成日咧就捽個鼻啊，咁樣捽個鼻，我見到佢，我真係成日都會打哇聲佢，然之後我就買咗呢個俾佢飲。嗱，你睇睇啦，我哋嘅廠家小客服啊嗱，佢咧佢係咁樣嘅，佢能夠咧達到咧，如果我哋做咗乜嘢手乜嘢熟乜嘢嘅，同埋咧放乜嘢化乜嘢啊，我哋有啲人咧大乜嘢病啊嘛，咁特別係咧我哋感啊，同埋咧流啊感乜嘢啊出咗嚟之後咧我哋咧都可以飲呢個白蛋白嘅。如果犀利嘅一日飲2支，如果唔犀利嘅一日飲1支，飲咗幾長時間先至有效啊？你可以飲乜嘢嚇？飲一兩份你就知㗎啦，350蚊你可以買下試下。嗱，呢個梁梅姐姐咧，佢唔係第一次買㗎啦，你可以問下佢嘅，因為我哋剩翻43份嘅啫喎，而家剩翻41份。咁我要拍啲先啦，因為我之前咧，我買咗俾我女飲咗之後咧，佢係有效果㗎。真係有，你可以問下梁梅姐姐。梁梅姐姐，你講下。係啊，啲白蛋白幾好嘅，一般飲早上飲好啲咯，飲2份都效果幾好嘅。阿梁梅姐姐，你飲咗幾多份啊？我哋呢個白蛋白。我啊，可能飲咗6-7份都唔止。你聽唔聽到啊？呢個唔係膠原蛋白，呢個係白蛋白，唔係拍4發6。你買2份350蚊，你買1份184蚊，就慳咗15蚊。呢個優惠咧已經係頂優惠嚟㗎啦。就媽個個都聽我媽飲都飲咗，我俾咗份俾我媽呀。你聽完阿梁梅講先啦，小潘，你話乜嘢啊？阿梁梅。我話昨晚我都係介紹咗顧客啊，昨晚我幫人哋拍嘅，早幾日咧就上次我姑仔，舊年我幫我姑仔拍咗，嗰日又叫我幫佢拍嘛。你可以安心飲，因為我哋呢個白蛋白咧，佢係3歲以上咧就可以飲噶啦，3歲到100歲，3歲到150歲，只要你仲有命生嘅，你都可以飲，係真係嘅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。飲幾好，我之前啊，我咁大個人咧都發燒，後尾自從飲咗之後都唔怕發燒。因為佢可以增強我哋嘅免乜啊、疫乜嘢啊，你睇下我哋嘅廠家小客服就知道啦。而且咧，我哋係用小分子吸收嘅喎，你飲咗之後咧，佢瞬間咧佢就會吸收噶啦。阿梁仔，你介紹一下。冇錯，咁我哋呢個。我今朝啊，我講下先，我今朝咧打咗嗰啲阿膠啊，啱啱飲咗。你啱啱飲咗我哋嘅阿膠係咪啊？係，即係我個女有啲貧血，要少，唔係即係我女即係要少少，因為佢讀書嘛。嗰日咧還有你嗰啲嗰日又幾好嘅，嗰日咧當歸、黨參、北芪，即係佢有大姨媽來嘛，佢覺得有啲唔舒服啊。後尾咧，我煲咗俾佢飲，佢話一陣間，哎呀好舒服啊！飲咗一即刻要月亮出嚟咁啊！即係當歸黨參北芪係咪？其實你食個阿膠，你嚟完之後食阿膠仲好啊！係啊，我就係而家等佢完咗嘛，即係佢天日咧完咗之後咧，嗰啲皮膚會靚啲啦，同埋好啲嘅。我哋講翻個白蛋白，等下先講呢個嚇，因為我哋嘅白蛋白咧，阿梁仔又剩翻30份啊！我哋嘅白蛋白，我落去先啦。係多謝晒你啊，阿梁梅姐，多謝晒你嚇。同埋咧，我哋呢，因為我哋平時咧，我哋白蛋白我哋有好多嘅，包括我哋可以沖啊，或者乜嘢其他嘅白蛋白。但係白蛋白嘅話咧，如果佢要吸收嘅話咧，即係我哋人體要吸收咧，只有2胎、3胎可以吸收嘅。咁但係我哋呢個白蛋白咧，佢係小分子胎，佢係唔需要消耗我哋嘅能量，係可以唔需要㗎，你直接飲咗啊！你直接飲咗咧，佢就可以吸㗎啦，可以吸收㗎啦。所以我就話俾你知，佢非常之好。而家好多啲人咧個肺仔有問題嘅，特別係點樣咧？特別係咧，我哋疫情過咗之後咧，我哋有好多人咧結成一塊塊嘅玻璃性乜嘢啊？有冇人聽過啊？
同埋咧，你照好多人嘅，好多人啊，因為佢打咗嗰啲疫乜嘢啊，纖維打肺肺啊，係冇錯冇錯。然之後啊，好多人，然之後咧特別容易咧嗰個免疫力低低，然之後特別容易咧就感啦，同埋毛啦。咁我哋好多人咧就會試，我唔使講得有啲誇張㗎。你飲350蚊你就知道㗎啦。冇錯。特別係我呢啲過敏性嘅，我個咩嘢？你可以呢個上邊嘅姐姐，你話你個女定係邊個試過啊？呢個小潘。我女試過，因為佢成日索鼻啊嘛。因為我哋呢邊咧就係個鼻炎咧就係通病嚟㗎，已經係。點解嘅？我哋呢邊係靠緊茂名嗰啲咩啊？你海邊定係點樣啊？係啊。嗱，所以我就話俾你知，而家剩翻21份咋。如果你話我需要我哋嘅白蛋白嘅，我哋想要個白蛋白嘅，我哋想試下嘅，因為我都好耐冇乜嘢啦。買阿膠冇打粉機送孖小丸，之前有。如果你買咗嘅，你應該收到噶啦。剩翻18份啊！我哋嘅膠原蛋白啊，我哋嘅白蛋白剩翻18份啊。有需要嘅朋友仔咧，我建議你點買咧？買2份。我想買幾盒俾我媽啊，因為佢咧之前咧我買咗俾我女飲啊嘛，我就俾咗份俾我媽，因為佢前一排咧，佢嗰時候咧佢就陽咗，然之後可能10歲人啦，個身體就恢復比較差啲啦。阿梁仔，你叫人覆下呢個一生平安，佢冇收到啊！我唔需要叫人做戲嘅呢個朋友，你哋有人買過嘅都可以連上嚟噶，我冇咩必要話我吹水啊！膠原白蛋白飲過嘅打個1。白蛋白飲過嘅打個1，我唔係呃你。我媽前排成日咳到佢咩咁，我俾一份俾佢飲，佢都話咗好咗好多。你等等唔好出聲住，佢話點解買2份顯示368蚊嘅？阿梁仔，你可唔可以覆人哋啊350㗎。係350蚊嘅，點會咧？你入去裏邊咧，佢有2個選項嘅，佢有一個350嗰個選項咧，就係2份嘅。你唔好喺嗰個184，即係你唔好3盒嗰度選2。有效果啊！做咩冇效果啊？你飲2份你就知道好明顯嘅啦。特別係你感冒之後，你一直飲啊！你哋可以自己連上嚟上咪嘅啦。呢個天龍話咁有效，唔使去醫乜嘢院啦。我都話啦，每個人嘅免疫力都唔一樣噶嘛，係咪？咁你話我想試下嘅，你咪試咯。咁醫某院啊，佢都係開一啲增強你免乜嘢嘅啫，同埋臨時幫你調即係降低呢個辛苦感覺嘅啫，啱唔啱先？我前2日攞月餅俾佢，攞月餅去俾我媽嘅時候，佢都問我仲有冇，我又想嚟呢度睇下你有冇。呢個係興健啊，梁仔，你覆呢個係興健。佢話前幾日買嘅阿膠做咩冇打粉機？你買嘅係幾多錢㗎？598蚊嘅係冇嘅，因為佢係血泊天膠嚟㗎。剩翻13份，我哋嘅白蛋白買完呢，我就要換品嘅咯喎，因為佢冇庫存㗎噃。你等下先，我填到我媽地址先。有人話乜嘢？有人話鼻竇你可以試下，我唔包保你實得。其實做人就係咁樣噶啦。興健佢係落咗598嘅。598嘅，我同你講，598蚊嘅係冇打粉機嘅，我同你講噶啦。368蚊之前368蚊係有打粉機嘅，598蚊嘅佢本來佢係一塊琥珀嘅天膠。琥珀嘅天膠你有冇聽到啊？佢係用10年嘅黃酒同埋雷皮嘅隻皮去製造嘅，佢本來就要賣1000幾蚊一斤嘅。咁我當日我送多半斤俾你，我點俾個打粉機你啊，大佬？啱唔啱啊？啱。咁你冇理由要咁樣去委屈我㗎。你呢塊其實你買到真係賺到嘅，因為而家都冇嗰個琥珀天膠啊，而家都冇得賣啦。因為佢要限量嘅，佢個雷皮就得咁多。然之後咧，佢嗰個你買咗翻去，你聞下佢，你睇下佢，你食下佢，你睇下佢係咪用10年嘅黃酒嚟做嘅？我真係冇呃你嘅。嗱，你自己問下嗱，我哋嘅膠原蛋白肽真係好嘅，我唔係呃你啊！咁多位啲叔伯兄弟嚇，嗱，你喺阿小圓嘅直播間咧，已經係玩過咁耐，睇過咁耐㗎啦，食過我嘅呢個白蛋白嘅，你打個1。食過嘅用過嘅打個1，我都唔想講呢啲咁多嘢啦。你食過嘅有效嘅話俾我知，
唔緊要㗎，興健，因為你幫襯咗我咁耐，你買598蚊嘅未打開係咪啊？綿綿，你打開你試下啦。雖然呢，佢係比平時厚啲嘅，真係真材實料嘅。我唔係同你講飲過㗎係咪？呢個呵呵話收到1999蚊嘅海參，好好想繼續買多份有嗎？真係好抱歉。2950蚊，你哋有冇人買2940啊？2940蚊，你幫我上個鏈接。如果你哋想買嘅就按翻2940蚊，因為你冇理由要即係點講呢？你都要俾人哋唔能夠要人哋長期蝕本噶嘛，係咪先？你好啊，荔枝果做乜嘢？荔枝果啊，小英姐姐你好，係做乜嘢？冇嘢，我啱先聽阿個人咩龍嗰隻啊，話咁即係啱先嗰啲直播間嗰啲人講話咩龍咁好嘅都唔使去醫院咯，咁講唔係咁講啊，食一隻嘢真係好噶。點好啊？即係我就買咗好到嚟食噶啦，即係我就唔係日日食，有時總之就記得我就食，中午就食一支，好耐我都未試過咁啊！你幾耐冇感覺啊？咧呢個叫做 KWAN，我話點購買嘅？應該香港嘅，亮仔你幫我睇睇啊！好耐，私聊下佢啊！我都62歲咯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佢係62歲啦，呢個姐姐，佢係62歲啦。做過咁啊，係真係噶，即係所以嗱，直播間咁多人，即係有啲嗰啲年紀大嗰啲，係食一啲白蛋白，真係好，唔係講大話。我之前練過籌上來，我話即係講一隻白蛋白好噶啦。賣咗幾多年啦？你可以問下佢哋賣咗幾多年啦？我呢個白蛋白賣咗好多年啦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啊！我見隔籬講，我最開始見你睇直播就係記得國慶節，你成日都俾人鬧，即係嗰時要講普通話嗰年，你記得冇？都好多年啦，我應該我都好多年，有3年起睇直播間。係，多謝你啊，多謝你啊！阿亮仔，你叫阿老姜入嚟覆呢啲膠原蛋白嗰啲客啊售後嚇。咪話成日要講普通話嘅。係。有3年起咯，係咪？3年啦，我應該賣咗好多啦。佢連放乜嘢化乜嘢咧，佢都可以食嘅，尤其係咁之後嘅。係真係，即係嗰時我以前我即係我做咗手術，腰間盤做手術，咁又聽呢啲講話，又話做咗手術啊，又話食下蛋白，即係一隻啊白蛋白啊啲咁我就買，就係買得見價，即係就有時就日日食，有時就記得就食就係咁。佢日日食，有時記得食係啲因為咧，你一開始咧，你食乜嘢咧？你一開始咧，你連續食買佢30蚊350蚊每日食一支，然之後咧，你覺得你自己身體好咗之後咧，你每日飲一支就得噶啦。每日飲一支，你覺得你自己犀利咗啦，你就日冚日有一支，再日冚日飲一支咧，到1個星期飲2支，慢慢到1個星期飲1支，咁然之後咧，你食下咧，你就會覺得啊，原來咧我嘅免疫力係咁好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要堅持運動。反正我就見隔到幾年咯，我未試過感冒，就係疫情啱放開嗰時咪啊，試過。就算飲都會諗得好都會好得好快嘅。就算得咗都好得好快嘅。特別係咧，你食埋嗰個褐皮素咧，佢會更加好。即係食埋飲呢個飲呢個，我試過喺西藏嘅時候感得好犀利，即係用呢個褐皮水啊，加埋呢個白蛋白，佢好快嘅就三日左右咧，佢就 OK 嘅。我之前經常唔自在嘅。呢個朋友真係你想買白蛋白，阿亮仔你覆呢個香港嘅姐姐啊，姐姐成日我已經私信咗你啦，係咪？你要覆我先得，呢個 camera 你識唔識㗎？叫做 KWAN 啊。KVN 啊嘛 ，KVN game 啊！你識唔識㗎？姐姐，我就係見頭先有個人咁講，我連上嚟講嘅話，真係好話直播間咁多人嗰啲有50-60歲、70歲嗰啲老人家買啲嚟飲啊，即係啦，真係好喎。嗱，呢個朋友仔話咧，白蛋白嘅小分子胎係唔需要消化嘅，係直接吸收，1日1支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係1日1支啊！1日1支啊！你聽唔聽得到啫？
同埋咧，你哋嗰、個你度唔係托嚟嘅，真係唔係托嚟嘅。嗱，包括呢個明天會更好啊，梁仔，你幫我連佢上嚟啊。佢話買咗我哋1斤嘅海參。我就係見嗰隻人話呢啲乜嘢唔考咁，我咁連上嚟嘅係，我之前連過頭上嚟，我講話一隻白蛋白考噶啦，係咧，好好啊！開心快樂，小朋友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食嘅啦，3歲以上嘅，無論你經常嘅喺私聊嗰度睇到你回覆啊 WAN。私聊嘅時候睇到你嘅回覆啊，我叫佢申請多21份左右。如果直播間嘅朋友仔想要呢個白蛋白嘅，你哋自己姐姐留翻啲俾我啊！你哋咧，你哋一買嚇，我多謝你。你哋一買咧，你買350蚊嘅，佢平15蚊嘅，因為你買一次，你肯定會買第二次嘅。18啊，係平18蚊啊！一平就平18蚊，一平就平18蚊。我要買2份俾我媽，然之後買1份俾我女啊！你買嘅，要麼你就買4份。你買4份嘅話咧，佢會平18，平36蚊。因為你買開一次，你肯定會買嘅。我媽用咗之後咧，我媽用咗之後咧，佢飲咗啊，佢就咳就比較少啲咯。然之後攞月餅俾佢，佢都咁食啦。佢唔好食咁多月餅，慢慢地食少啲多就得㗎啦，唔好搏命食，因為佢甜。咁佢184蚊，係佢184蚊咧，佢就佢而家剩翻幾份啊？剩翻14份啊！我叫佢上多10幾份啊！我怕多幾份先得，如果唔係怕冇貨啊！你成日都冇貨。因為佢而家轉季啊，好多人買嘅呢個白蛋白。如果我轉咗佢嘅就冇得買啦，轉咗佢就冇得買啦。本來呢一款啊，最初嘅時候我前嗰陣小魚嗰度佢就話冇咯，冇庫存啊嘛。我哋之前斷咗個幾兩個月啦，因為佢之前咧俾線下投訴，因為咧即係佢下邊嘅嗰啲鋪鋪咧，人哋係做到係299一盒嘅，跟住後邊佢就係即係就算人哋搞活動啊，都係299兩盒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呢度做到咁樣嘅價錢嘅時候咧，就俾投訴，跟住我哋線上斷咗貨㗎。你話你有林巴結嘅，你食6個冇粉啦；林巴結嘅，你食6個冇粉啦。而家剩翻10份，剩翻10份啦，剩翻10份。我唔係同你講笑噶，因為咧揸該有嘅就有，該冇嘅就冇，就係咁樣。我又唔會話吹水啊，又唔會話點樣啊。剩翻10份啦，最後10份。甲某抗某嘅，其實呢個唔關事嘅，佢係增強我哋嘅免乜嘅啫。剩翻8份，我係尿毒乜嘢嘅，做透乜嘢色，可唔可以飲啊？呢個妹妹話。佢首先一個咧係增強我哋嘅免乜嘢乜嚟補充我哋嘅白蛋白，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嗰個18種嘅氨基酸可以全面咁樣俾我哋去吸收，所以佢呢個嘢咧針對我哋經常我哋嘅感或者我哋嘅炎啊，好多朋友仔好容易過敏，呢啲我哋提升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有個抗體，即係冇咁容易攋嘢啦。有個朋友仔話我買咗1斤1499蚊嘅，收到102條係咩原因啊？咁佢又夠1斤咪啱咯？呢個 YAN。佢呢102條係大條嘅，大條。咁你收到大條咪仲好咩？咁你咪賺咗啦！我收1斤呢127條，佢就發得好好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我全部泡晒呢，就泡起8斤咯。佢泡咗8斤啊，係8斤嘅海參係咪啊？唔係1斤泡咗8斤。我泡生日又剪開佢，然後呢就再泡佢生日，然後就拳管水呢就稱佢8斤咯。佢講乜嘢啊？我聽唔明佢講乜嘢啊，亮仔。我話你啲海參泡咗，我泡咗生日，又剪開佢，然後用滾水呢就喺鑊頭度啲燒佢幾滾呢，然後之後又泡咗養生日，然後先至得8斤咯。你泡買1斤泡咗8斤係咪？係8斤重啊！我同學佢媽呢就買1斤喺瑞村外東莞賣呢，買1斤泡2斤餃，邊有咩呢？叫佢平就唔得噶。我聽唔明你聽唔聽得明啊？佢意思話喺你嗰度要咗1斤嘅乾海參，跟住佢泡發咗出嚟，佢再稱咗下咧有8斤重。8斤。跟住咧，佢個朋友喺出邊市場嗰度買咗1斤嘅海參，攞翻嚟泡咗之後只有2斤幾重。佢俾人泡2斤餃。我俾人點擊佢嘅可能兩條仔。
我成日話你嗰啲海參好喂，咁你都好抵啦，因為我哋即食嘅海參都賣200，即係特價都要特價嘅時候都賣到嗱，我哋288蚊一斤，288蚊嘅我哋嘅即食海參嗱，即食海參288蚊一斤嘅乘以8，我都24啊，都已經賣咗2304蚊啦。咁你一斤嘅濕海參，我買嗰啲1499噶嘛。你1499蚊，咁你咪賺咗咯，你賺咗成半噶咯喎。我聽到香港嗰個叫乜水啊？阿蓉姐買咗3斤嗰個蓉姐啊。細蓉姐。細蓉姐買3斤嘛，我又跟住佢買1斤嘛。我話就算點都好啊，佢都識嘢，我唔識嘢。私聊我等下回翻你 KWAN 啊，阿梁仔。你不如咁樣，你問下阿龍姐話人哋就話係你啲嘢好咯，係好啊。阿梁仔，你幫我問下佢。上次有幾多人咧？有7個人係退咗款嘅，你問下佢可唔可以按翻嗰個1449上翻佢嘅，上咧就上咗佢，唔能夠咧就算數。你睇下有冇人要。落咗價啦，好叫啊！嗰啲1499嗰啲好已經落咗叫價啦。佢一翻嚟，佢即刻第一時間同我講，我話佢已經話佢要落咗佢價啦。佢嗰個一翻嚟嘅時候已經第一時間要落咗價啦。而家冇連接喺呢度㗎，佢嗰個店鋪已經係落咗個產品㗎啦。咁點啊？好叫，真係好叫。佢當時已經提醒咗我啦，佢話佢要落咗佢價㗎啦。可能因為佢太平啦，佢想賣翻到佢想升翻原價，因為我哋嗱你睇下，我哋都要1000，我哋嘅原價都賣翻2950蚊啦，但係嗰啲係人哋退翻嚟嘅喎。我問下佢可唔可以啊？嗰幾份係人哋退翻嚟嘅喎。我買咗你啲雙黃啊，都好好味。係咯。買喺市場買嗰啲都基本上都唔想飲喎，依家。係咪？你問下有冇人要？如果冇嘅話，我費事揾咩啦。我問下。你哋有冇人要？因為佢退咗翻嚟嘅，應該有7-8份嘅。佢仲話咁平都退。阿老姜話唔退就退咯，退就退咯，佢唔買就算數咯。佢咁平。真係好妙嘅。你哋話俾我知，你哋如果要嘅話，我要攞翻嗰7份上嚟喎。今晚播唔播？今晚唔播㗎，大神。你如果要嘅話咧，你叫佢連上嚟，叫佢攞翻嗰7份上嚟啊！要佢做翻個連接啊，因為唔要嘅話，我自己慢慢攞喎。嗱，佢話我唔該，我要6盒，我叫亮仔阿拎揾你。佢個金蛙話要6盒乜嘢啊？佢話。要嗰個，佢應該係要嗰個乜嘢啊？要嗰個白蛋白。多謝阿晴啊！你哋有冇人要嘅話，我上翻佢啦。佢仲話退咗7-8份都冇人要嘅，嗰啲人咁鬼蠢嘅，佢哋都冇聽阿勇姐講，佢哋根本都冇聽，佢以為阿勇姐吹水嘅，以為阿勇姐吹水嘅，唔係啊！阿勇姐佢自己都泡咗㗎，我冇呃你啊！識嘢佢未泡，尋日我同佢講，佢話冇泡啊。佢冇泡咩？咁佢點都鬼知靚唔靚啊？佢唔會知道靚唔靚，佢都話晒你啲產品比較好。唔係，係啊！我以為佢乜嘢個，你可以買1盒嚟試下咯，買1斤開始嘅，因為得7份嘅啫，你要都乜嘢？阿梁仔，你可唔可以上翻佢？我叫緊佢上嚟啊！我問緊佢啊！我叫緊佢連麥上嚟啊！我叫佢自己同你講啊！因為佢落咗價，我呢度冇連接。屌！我用電飯煲裝3個電飯煲都裝滿咯。嗱，阿勇姐話聞到都知靚唔靚啦。嗱，咁你睇下288蚊，我哋平時賣開嘅嗰個海參，乘以8斤都2304蚊啦。2304蚊，2304減去14減去，等我先減去1499，慳翻805蚊啦，笑到半死啦，冇半斤賣㗎，冇半斤賣㗎。50條泡咗3斤。50條泡3斤，然後先至仲剩咗27條，又泡咗嗱，你識泡先啊！嗱，我唔想人哋成日問我點泡，因為我咧係唔識泡嘅。我講俾你知啊，我係唔識泡㗎。我再講多次啊，勞氣死你啊！啲人個個問我點泡，買咗又話你唔識泡，你就咪鬼賣啦！一次落乜嘢？你等下先，好勞氣嘅，真係又問我，明知我唔識㗎啦。喂，你那個老姜啊，老姜，佢唔出聲。阿梁仔佢唔出聲嘅，佢連咗上嚟，你快啲叫佢出聲啦！
喂，佢就冇不說啊。你叫佢重新練歌，我趕時間，我唔該佢。我冇海豹油啊，有海豹油嘅你揾啊，天華啊，閪仔。1499冇連接啊，大佬冇連接啊，因為佢平啊，大佬你都知道啊，出廠價都唔係呢個價錢。老姜，哎，小袁姐你好，你是這樣的，上次你不是說退了7、8單那個小個的那個海參嗎？我賣掉了。不可能的，因為我走的時候。我還在那裡。你現在把它那個連接做出來，我重新上了。別上了吧，小袁姐姐，這個是粉絲，這個福利的話，基本上是虧了很多錢的。你不要這樣說了，因為上次我做活動退回來的人家，我現在把它賣回出去。退回來被我店裡面給回購了呀。你騙人了，我看到了，你再這樣說我就不好說了，我真的好討厭你。啊，那個啊，我鏈接做一下上期問，小袁姐你不要生氣，我很怕你生氣，上期問。那你叫老姜做給我，你上架一下。你現在做啊？做咩啊？田香時福。喂，見啲人唔識股票，那我看一下庫存啊，只有7份啊。泡3日，每日揾啲冰嚟換水，加啲冰落去，第3日就波滾嘅。阿梁仔，你覆阿 Jans 啊，佢買咗大海參嘅，我封咗個號啊，你再泡一日，再拎翻出嚟俾佢急凍就食得噶啦。我真係唔識得點樣去泡啊！有好多閪仔問我啊！做咗連接過嚟啦。我聽到你話啲人唔識泡，我咪練做你話聽佢聽咯。嗱，得7份咋嗱，嗰個海參得7斤咋，因為後邊咧佢唔肯俾啊，因為我哋個海參你哋都知道，你要買嘅2000蚊一斤，2100蚊一斤係正常嘅，我哋嘅大海參都唔可以降價啦，降唔到價啦。好易泡㗎咋，好呢一易泡㗎咋。份係賣剩嘅海參。係上次人哋話發火話阿小袁你唔識得泡，你死去賣海參，我退鳩就翻你問嘅，你都唔應，咁我真係唔識得泡啊嘛，咁就剩翻呢7份，咁直播間嘅朋友仔要好易泡㗎嘅，咋，你話啲咩？好易泡啊！泡3日冰粒啊，剪開佢冰粒啊，泡3日啊，泡3日再剪開攞翻出佢，搣咗嚟。嗰啲牙佢。係啊，波滾嘅，波半個鐘頭，再拎翻條雪櫃，第日攞翻出嚟食，等啲4日就得啦，第4日 OK 啦。但係你係咁樣嘅，你係你要識得自己整你先好買喎，屌你唔識得整嘅話，你鳩登登買咗翻去，你又鬧我嘅有話咧啲，牙齒嗰度有啲沙味嘅，有少少沙係啦係嘅。啦係啦，洗晒嘅，冧到食嘅，洗晒佢，俾嗰啲牙齒出嚟，重就得噶啦。咩沙味啊？佢有沙噶嘛，嗰個頭嗰度嘛。佢有多少有嗰啲沙，因為佢平時喺海底嗰度食嗰啲嘢，跟住你一定要將個嘴佢有剪出嘴巴嚟。噶嘛，有牙齒噶嘛，嗰度一定要嘛。將個嘴剪出嚟，如果唔係你食起翻上嚟就沙咁犀利。我建議你哋就買啲熟嘅，點解係都要買生嘅咧？你話知啲人訂，啲人訂冇整啲筋啊，啲筋最重要㗎，條海參啲筋最重要，最營養就係啲筋嚟㗎。我俾人喪咗一次啊！嗰啲筋都挖咗，有一半挖咗，唔好話啲筋啊，啲筋先至有用噶。佢哋話，我女就話我覺得佢正到海參啲營養就係晒啲筋嚟啦。刮咗我用手指刮咗好多啊！然之後嗰個海參啊，我等下私聊覆你，我等下覆你，你唔使急啊。WKN 啊，腸啊唔係筋啊，佢話。而且佢嗰個我哋嗰個海參咧，佢係嗰個底播參啊！你知唔知底播參啊？除咗佢條參唔係嘢嘅，佢個海域都係嘢嘅，海水都係嘢嘅。一個泡第一日，嗱我同你講啊，話知啲人聽，泡第一日，啲水咧就綠色嘅，正常嘅，啲海參係食海帶嘅，泡第二日又淡色啲，海上嘅微生物。海上嘅微生物係啊，食海帶嘅綠色嘅啲水都。你睇下佢，你睇下佢一斤可以泡到8斤，你1499蚊一斤，你就為咗100幾蚊一斤，你笑100幾蚊斤，你等於你買我即食海參咧，你都2000幾蚊，你等於平咗805蚊。你識得泡嘅，你平咗805蚊，為咗10幾蚊一條，唔笑到閪咁樣。呢個朋友仔話食浮游生物啊，阿勇姐話食浮游生物啊。佢話乜嘢？
剔到滿晒水，過晒腳啊！啲水剔到滿晒過晒先得㗎，冇剔ít到水唔得㗎。你要用純正水啊，因為我係咪要用純正水啊？係啊係啊係啊，所謂純正水過濾過嘅水，過濾過嘅水，而且同埋一定要煮過佢最好。即係喺雪櫃嗰度將個溫度降咗落嚟，再去泡嘅話會更加好。我都唔知你識唔識，其實。阿梁仔，我條條又拉你買啊！我條條啦，條條都有拉你買㗎。乜嘢啊？冇咗庫存啦！你幫我拉下佢咧，如果係咁樣嘅。嗰啲桑黃啊，唔知幾好味又煲啊，又甜甜地，同埋貓爪草嗰啲好嘅喎。貓爪草係好靚嘅。嗱，如果你哋直播間嘅朋友仔有3000幾個人，如果要啲真正嘅石斛，你明我講乜嘢嘅咧？真正嘅石斛叫做九大仙草嘅石斛嘅，你可以話俾我知你要㗎嚇，因為咧我留咗幾廿斤嘅。嗰個石斛，我到時候咧，我會去柯廬山啦，仲有嗰個貓爪草。我今年咧唔會再去雲南噶啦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會去多一轉雲南，然之後咧我就唔會再去雲南噶啦，要做出年噶啦。咁如果你話我有乳腺乜嘢嘅，有一粒粒嘢嘅唔好嘅嘢嘅，你想要啲九大仙草嘅，即係鐵皮石斛，呢啲鐵皮石斛咧係你哋平時買唔到嘅石斛。咁仲有咧就係乜嘢嚇？叫做維好啊！呢啲啊〜你啲石斛啊，照佢哋上嘴膠啊，好靚嘅。係一條條嗰啲啊，一條條長嗰啲係咪啊？嗰啲我又買過，捲買晒又買過，新鮮我又買過，樣樣都拉你買過。我同你講，我呢個鐵皮石斛咧，佢係嗰啲我哋平時攞唔得到嘅石斛嚟嘅，真正嘅攞唔得到嘅石斛，割唔得到翻嚟買嘅石斛。天長啊！天生天長嘅石斛，因為我要去到哀牢山割嘅，有啲叫啲人。好，你俾我落去啦。阿梁仔，你幫我睇下佢嗰個佢嗰個海參到底咩問題？有冇人要嗰個要嗰個海？我未決定幾多號去，因為咧我驚住嗰邊咧我唔係成日去噶啦，我去埋我今年咧我就唔去噶啦。所以我就問你哋。嗱，我放你落去啊！阿梁仔啊，你幫我問下佢，你幫我睇下佢有冇佢自己